各位乘客請注意，我係日嘅飛機師。一班飛機航班係飛機沙巴阿比，大家都知道沙巴好多客家人啦，所以路上隨時我見係用客家話來留大家溝通，講下我哋飛機點播一隻設備還有嘅規矩嘅。嗱，前間大家都有看到，忽然間從飛機大地背後灑出一隻企在我面前係條亮貨啦。我哋嘅航班除開飛機票平之外呢，我哋嘅空姐也係好索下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打起攝呢款展線來看下佢做 demo，係講嚴看佢來講呢，實本係我自家啦。嗱，講明我哋係一架飛機來嘅，所以係一天後飛嘅，相信大家都一天知道啦。有啲人坐飛機嘅時候呢，可能要畏高症，尤其是喺起飛嘅時候啦，一定要佢用嘅就紅色咧帶來頭見嘅條嘅眼。阿樣就唔係看到飛機窗口外出嘅地面呢，離開越來越高，阿樣就唔做狂啦。嗱，記得啦，你頭見眼嘅時候，千祈唔好連也屁公窿呢也扎見啦，因為阿樣以後呼吸唔到嘅，最後將人面前一隻亮妹一樣，佢屁公窿係在外出咧。冇找到嘅，喺個五輕來講嘅呼吸唔到，阿樣就太鑊啦。嗱，嗰曉喺講而錯錯黑覺得冇銀狂嗰曉咧，你可以將一紅色嘅胎咧拆下來嘅。亞到夜班航班，除開全程唔可以試谷、唔可以掃煙之外咧，亞到嘅航班也唔變太架吹亞到嘅飛機床底部講爛話嘅，係講亞到聽到有人家吹，佢嘅座位上講爛話來講咧，人嘅座位凳舊，之後跌出一隻 plastic 帶嘅口罩啦。嗰曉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又夾埋一隻口罩啊，立偏有一條揸件嘢嘅在角嘅。阿樣而切搶講爛話嘅時候咧，一嘅爛話最後切接沙起一隻 plastic 袋底杯，阿樣咧就唔係隔走到其他嘅乘客坐飛機依家嘅閃前啦。還有啊，我哋嘅飛機床底杯冷氣係出名冷嘅，所以係講而冇帶到jacket冷衫來講咧，千祈唔好講，因為而佢啦，我哋要求我哋後邊就黃色嘅 jacket 便宜。首先呢，而佢夾啊 jacket 從條立起嘅線條啦，因為啊 jacket 啊係雜在嘅嘅就座位底下，所以係有啲潮啦。係講而覺得好潮來講，而佢係拉出去嚇，按樣看起來就覺戰斜啦。係講而作係高於，係你覺得冷來講咧，而佢用嘅兩隻杆來吹嚇，因為燃氣吹出來一氣啊，其實係比較 warm 嘅。嗱，而吹開高曉咧，所以然後覺得行過 warm，行過溫暖啦。另外係講而在亞度嘅飛機艙底邊，看到靚仔行起靚妹來講，特別要唔好意思喺樓企打傘來講咧冇問題嘅。亞度已經要 provide 一隻會射哨子裏邊嘅條吹 BB 啦，嗱，而佢吹 BB 係可以吹 velvet 來標塔也閃中嘅一團火嘅。再然後我代表我嘅航空公司多謝大家選擇我哋嘅航班啦，為去搭車大家嘅支持咧，我哋嘅空姐後來一團好 standard 嘅舞蹈來呈現俾大家看咧，1、2、3嚟。嗱，喺講而覺得坐飛機喺後日嘅事情嚟講咧，你可以夾一嘅座位前面一隻公仔樹或者格頓樹咧，來看下底部一隻畫到嘅格頓係唔錯呀。好啦，再次多謝大家選擇我哋嘅航空公司，我哋嘅航空公司，今日什麼人都可以飛。